咁啊攞開呢個先，係有兩本小冊子嘅，咁啊應該係中文同埋英文嘅分別啦。中文同英文嘅分別，咁都好厚嘅本小冊子。咁啊揭開同大家睇下先啦。咁啊非常之厚嘅，有成58頁啊，50-60頁嘅都有。咁啊喺呢個暴龍嘅寫真啦，一啲寫真圖片啦，咁啊一啲科普嘅暴龍嘅知識啦，暴龍嘅結構啦，咁樣，咁啊全部用呢個模型影嘅，咁啊都影得好美觀嘅，成本小冊子都，咁啊好似一本教科書咁樣啊，啲口嘅結構啦，咁頭先所講嘅有嘴唇同埋冇嘴唇嘅分別啦。嗱，有嘴唇嘅復原咧，佢係會冚過晒成個嘴嘅，就唔會有牙齒外露。咁以前一般咧，即係冇嘴唇嘅復原，就啲牙齒會突出嚟，咁啊會兇猛啲啦，望出嚟。但係咧，其實就偏向我自己都偏向覺得係有嘴唇嘅，因為你見而家現生嘅動物係大部分都有嘴唇，除咗鱷魚啦，鱷魚就會有啲牙齒外露啦。咁但係相信恐龍係其實應該有嘴唇，我都偏向係相信呢一樣嘢啦。咁佢嘅構造啦，咁樣佢啲骨架嘅構造啦，咁啊介紹翻成本都好靚嘅一本小冊子。咁啊呢本中文同埋一本英文版咧，其實一樣嘅，只不過係中文同英文嘅分別。呢本英文版、中文同英文版嘅分別啦，其實佢出咗，其實係同一本中英印埋一齊咪得咯，唔使出兩本咧。其實比較有啲浪費咯。咁其實出一本已經夠嘅，你可以中英對照噶嘛入邊，係咪？咁唔知點解啦。咁啊，一方面增加咗個重量啦，都幾聚手。另一方面就唔係咁環保啦。咁樣相同嘅嘢印兩本係咪？我寧願佢譬如出一張海報或者出啲其他嘅明信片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就唔好出兩本咁嘅書。咁好啦，咁啊好緊張啦，咁啊跟住我哋就開箱啦。其實隻暴龍就應該1:35嘅啫，就唔係話太大嘅，因為佢個盒係個盒大嘅，同埋呢兩本小冊子嘅重量都佔咗一定嘅重量。咁啊，其實佢本身就唔係話好大嘅嗰隻，1:35啦應該。咁入邊有啲雪梨子啦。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嗰個直播斷咗，無啦啦，我翻嚟啦。咁啊，打開個雪梨子，咁啊唔係話好大嘅啫，呢隻1:35嘅呢個暴龍。咁啊，比我想象中就細少咗啦，因為盒都幾大。咁好似佢比起呢個本森藍嗰隻好似細少少。咁啊，俾大家睇清楚少少啦。咁啊，個頭就係咁樣嘅，大家好明顯見到合埋口咧係有嘴唇嘅結構嚟嘅。咁亦都可以都打開，都幾開，嗰個嘴個角度打開可以打到都開到幾大喎。咁啊合埋啦，呢個嘴頭嘅關節可以咁樣上下啦。咁啊睇下條頸啦，頸都有一個關節點嘅，但係就好似條頸又唔係話喐得好大嘅幅度，頸嘅幅度好似唔係話好大，係個頭可以比較嗰個活動性大啲，頸係大概10度到嘅上下咁樣嘅啫，左右就少許嘅角度啦，左右只有少許嘅角度，20-30度到啦，嗰個頸部。咁個頭你見，其實我驚佢有啲少少貼啊，嗰個關節。
驚佢喐得勁，我驚刮甩啲油啊，到有咁嘅憂慮。咁你見個頭咧，佢個關節個活動方式係咁樣嘅。頭可以上下啫，頭就唔可以左右嘅，主要係條頸左右。咁睇近少少啦，咁樣近少少去個頭部啦。個頭嗰個雕塑就好靚嘅，佢啲牙咧，你都揭開俾大家睇下，啲牙都做得好尖鋭，同埋比較細啲牙。大家睇唔睇到？啲牙係比較細隻，咁啊應該係比較科學化啲啦，科學性就唔跟翻個比例，就其實隻牙咧應該係咁嘅 size。佢啲玩具有時佢做啲牙好大咧，其實就唔係好有科學嗰個，唔係好合乎邏輯。但係呢隻有啲牙做翻，其實望到好似好細，但係其實應該真正啲牙係咁上下。咁你見個口可以咁樣打開啦，咁樣個頭可以打開嘅時候，上下都可以喐動嘅。其實上邊可以喐啦，下邊都可以喐嘅。咁啊睇佢啲手啦，頸嗰度其實唔係話好大幅度嘅，個頸唔可以話轉得好大幅度。手就冇得好，都有少少喐動嘅，但係佢呢個手係軟膠嚟嘅，我就驚大力得滯佢甩出嚟斷咗咧。呢個位置我有啲驚，就唔係好敢大力喐佢，因為佢前節係軟膠嚟嘅，軟膠嚟咁啊。呢一節可以喐嘅，個上臂可以喐嘅，但係就因為好細啊，我唔係好敢大力喐佢，但係可以喐嘅隻手，見到可以喐嘅，360度應該都可以喐嘅。但係前肢都要玩小心啲啦，甩咗咧，我驚成個會爆開呢個關節，因為呢隻手係軟膠嚟嘅。咁佢身體呢一度咧就冇做到嗰個關節，就唔同本森男同埋中世紀猛獸咁啊，呢度就冇關節嘅條腰，變咗成個軀體咧就一體嘅啫，成個軀體都唔喐得噶啦，呢個軀體唔喐得噶啦。咁啊睇埋隻腳啦，腳咧呢度軀幹到大腿一個關節，呢個大腿嘅小腿一個關，呢個關節都可以上前後咁喐嘅，咁隻腳都可以前後咁喐嘅，但係就你見到係一個上下就可以上下喐動嘅啫。點解啊？今晚我個直播有啲問題，成日彈出嚟個 Apps， 成日彈出嚟，唉，真係唔知點解，唔好意思。如果有突發斷開咗咧，大家留喺度啊，我會將佢再登入嘅。咁呢個腳咧就可以前後咁嘅啫。佢一彈開就冇晒啲人啦，真係俾佢累死。呢個 YouTube 唔知做乜鬼嘢噶嘛。咁啊可以咁樣前後喐嘅啫，佢就冇得話左右轉嘅。呢個冇波咗噶，呢度冇波咗噶。Man Sir 你好，呢冇波咗嘅，隻腳就可以咁樣上下喐嘅啫。咁下邊呢節咧就可以360度轉，亦都可以上下咁喐。咁咧隻腳就係腳趾就冇關節嘅，咁啊腳掌有一個關節啦，但係腳掌咧可以小幅度咁喐嘅啫。腳掌嘅小幅度可以做啲奔跑嘅姿勢啦。咁啊睇下有冇得擘開啊隻腳。咁啊好可惜咧，係冇得擘開嘅。呢個大髀係擘唔開嘅，呢個位冇關節。咁啊變咗其實可動性有限嘅，相對其他牌子就可以做啲游水嗰個姿勢咯。但係就老實講就唔係話好大嘅可動性咯。佢始終佢啲關節都唔係話咁多啊，即係相對起其他牌子。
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個性價比佢個價錢都只不過係圍翻300零蚊，同其他牌子500-600蚊咧就平過人哋一半咁啊，所以關節上都唔係話咁多嘅，條尾亦都係得一節關節嘅啫，中間呢度冇啦，咁啊一節過嘅啫。但係尾端咧係有鐵線嘅，入邊可以拗曲彎曲佢啊，最尾端係有鐵線嘅。Man Sir，你俾我嗰個課金啊，我收唔到啊，應該會退翻俾你啊，因為咧就我俾佢停咗嗰個盈利，會員盈利我俾佢停咗啊，所以而家就冇會員盈利啦，做唔到會員啦。咁你留意下，應該會退翻俾你啊嗰個課金。咁啊 YouTube 比較麻煩啊，真係。咁啊成隻暴龍係咁啦，咁啊可以做一個游水個姿勢咯，但係就有限咯。我只可以講佢嘅關節係有限咯，尾可以小幅度咁喐咯，上下左右小幅度咁喐嘅啫。咁啊尾係有關節咁樣咯，唔係尾係有鐵線可以彎曲嘅。咁啊，其實唔係咁多關節啦，成隻就咁價錢300零蚊啦，咁樣就腳可以咁樣360度轉啦，360度轉啦，咁啊大髀擘唔開啊，唔同嘅一牌子可以擘開大髀，佢係唔可以嘅。咁啊，可以擺嘅 pose 就有限嘅 pose 啦。咁佢有一樣嘢。就好似其實個圓形我幾中意嘅，咁啊可惜就關節唔多，咁佢嗰個肚咧，因為要做大髀咧，變咗個肚就凹咗入去，咁啊冇咗個肚腩咁樣，咁啊亦都係一個可動性嘅取捨啦，冇辦法。咁啊成隻咁樣。可以學高頭啦，小幅度，其實所有都係小幅度嘅啫，就唔係話可以咁大可動性。我睇下有冇個支架先，如果冇支架咧，有嘅，佢除呢個恐龍有支架，因為冇支架又企唔穩嘅，因為有關節咧，佢平衡唔到啊，做唔到個平衡。點解會善良咗咧？就話俾你聽點解啦，就係佢呢個復原咧。係有嘴唇嘅暴龍，所以佢合埋口咧，啲牙齒係會內藏咗嘅。以前嘅復原咧，係大部分係牙齒外露，亦都係即係冇嘴唇嘅，就冇呢塊嘴唇，就唔會收埋啲牙齒，啲牙齒會外露。咁其實咧，有兩個說法啦，科學家嗰啲考古學家就有一方面就覺得佢係有嘴唇，另一邊咧就覺得佢係冇嘴唇。咁我傾向佢係有嘴唇嘅，因為冇嘴唇咧，佢只不過睇嚟係會兇猛啲啦。其實係一啲商業性嘅考量嚟嘅啫。咁啊，呢張圖就好明顯咩叫有嘴唇冇嘴唇啦。冇嘴唇就變咗下邊嗰隻咁啦，有嘴唇就好似上邊嗰隻咁。你見翻而家啲蜥蜴都其實都係有嘴唇嘅，咁啊唯一鱷魚係冇嘴唇啫。咁大部分動物都有嘴唇，咁冇嘴唇咧，啲牙齒就會露晒出嚟，就係好似侏羅紀公園嗰隻暴龍咁樣咯。咁而家呢個復原咧就係有嘴唇嘅暴龍，所以你去合埋口，你唔會見到牙齒嘅，你要張開少少口，你先會見到啲牙齒。咁亦都啲牙齒藏咗啲牙肉嗰度啊，所以冇平時啲復原啲牙咁大隻嘅。其實佢係比較即係科學性嘅復原咯。其實真實嘅恐龍應該我相信係咁樣，就唔會話啲牙去露出嚟同埋咁大隻嘅，應該係會收喺牙床入邊，咁啊望落去啲牙就唔會話非常之大隻，好似鯊魚咁大隻牙。咁成個呢隻暴龍就係咁樣啦，因為我打直鏡頭咧，可能唔係睇得好難 show 晒成隻出嚟。咁啊，成隻就係咁樣啦。嗰個上色就 OK 嘅，個尾巴都有做翻啲花紋同層次嘅。咁啊，主色都係啡色、紅色、黑色啦，幾種色。
咁成隻暴龍咧就大概都有37cm 左右嘅，就應該都係1:35啦。咁啊，前面隻手仔都有關節嘅，後腳都有關節啦，同埋尾嘅關節。老實講，關節就唔多嘅，一般啦。300零蚊對得住個價錢咯。咁可動性就唔係話咁大嘅啦。咁啊，俾你擺少少 pose 咁樣咯。同埋因為你加關節啊，就變咗一定要有個支撐嘅座咧，先可以企到啦。就係靠佢自己咧就企唔穩嘅，因為佢加咗關節嗰個穩定性就會偏向弱少少啦，或者你要靠條尾咁樣，好似咁樣靠條尾咁樣去支撐咯。如果你唔想落個底座，成個暴龍嘅復原就係咁樣啦，亦都係之前睇到佢公佈咧，都好期待、好驚喜㗎啦。佢連 PNSO 呢個牌子都出一啲可動嘅暴龍。但係佢可能時間上或者係嗰個價錢要壓翻低啦，咁就唔係太多關節，就呢個就有少少失望咁啊！但係冇辦法啦，一分錢一分貨，一分錢一分貨，咁啊有冇可能好似其他牌子嗰啲咁大嘅可動性，咁多關節？佢只不過係佢應該比其他牌子少咗1/3關節啦。咁啊，身體啊冇關節嘅，個身軀係冇關節，尾度都係一個關節嘅啫。咁啊，腳都係有幾個關節咯，但係就唔係話好多咯。主要關節我覺得集中喺個頭嗰度咯。頭可以咁樣，其實頭就靠條頸先可以左右擺動啦。頭呢一橛咧都係就可以上下擺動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比較少見啦，一啲係有嘴唇嘅恐龍嘅復原啦，有嘴唇嘅暴龍，平時比較少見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就佢咁樣，我覺得反而自然啲喎。咁樣反而係真實啲喎。雖然望落去好似 Manser 話齋係好善良，但係我相信佢你睇翻而家現身咧，同埋其實佢唔張開口都係咁嘅樣啊。我覺得佢好似呢個科莫多巨蜥，都係合埋口，你唔覺得佢係好兇猛嘅？其實呢個先，我覺得係真正動物嗰個樣子咯，唔會話下下露晒啲牙齒出嚟咁樣，兇殘惡煞咁樣。我覺得真實嘅暴龍又未必係咁，反而似係而家呢個復原反而比較科學啦。咁啊，相信佢之後會都出一系列可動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可動性而家係嗰個趨勢同埋一個潮流啊，亦都係好多仿真嘅科學恐龍或者動物模型咧，都傾向係出一啲可動嘅恐龍模型啦，咁樣相信佢亦都唔例外會分一杯羹啦，因為唔可動嘅恐龍咧，其實你要出咧，其實出七七八八噶啦，啲品種都出晒咁滯，就可能而家個方向係出一啲可動嘅恐龍咧，反而你可以重新將啲品種出一次嘛，即係不失為一個係幾好嘅商業嘅一個機會咯，一個機遇咯，又唔使話完全重新整過一個模，咁啊你可以出一啲新嘅 product 啦。咁相信嚟緊大細，即係各大公司應該都係會循呢個方向咁樣做。咁啊睇下邊個做得比較好啦。咁啊睇下邊間公司咧做嗰個可動性係
比較出色嘅。暫時我覺得都係本身藍嗰隻暴龍咧，侏羅紀嗰隻暴龍係比較跑得出嘅。咁但係你話科學嗰個復原性咧，始終都係 PNSO 做得比較好，同埋呢個中生代猛獸都唔差嘅。但係中生代猛獸個價錢都偏向貴嘅，都要1:35嗰啲都差唔多500-600-700蚊一隻。再大啲嗰啲咧就過千嘅啦，要咁啊，唔係話個個都負擔得起咯。反而 PNSO 呢個系列就200零，即係300零蚊咁啊，大部分人都可以接受咯。咁啊，擘大個口俾大家睇，擘大個口就咁樣，大部分人可以接受咯。呢個價錢，呢個價位。咁啊，今日做呢個開箱咧，就係應該係暫時應該係咪我最先咧最快咧？唔計國內嘅媒體啦，國際嘅媒體應該我第一個做啦，應該係呢隻可動嘅暴龍。咁我都好開心啊！第一時間收到，今次咧我訂咗佢咧，同收到呢幾日3-4日我就收到啦。咁啊，我本身諗住要耐啲嘅，因為佢始終啱啱出咧，我都唔知佢係咪現貨啊，還是佢pre-order 咁啊？原來係已經有現貨噶啦，咁佢應該係農曆新年前已經做好。咁啊，但係佢一路都收埋個消息收得好好咯，一啲風聲都冇漏過。一公佈咧就已經係現貨生產啦，咁啊已經係可以開賣，咁啊係比較驚喜嘅。咁啊期待佢睇下會唔會繼續出啦。咁啊我相信會嘅，但係希望佢可動性可以加多少少啦。咁樣起碼個身度如果加多一個關節，咁個身軀可以有少少擺動咧，會更加吸引。咁啊呢個就係同大家就做一個直播啦。咁我都係今日先收到嘅，咁即刻同大家睇。中意嘅朋友可以其實放心去向同一啲電商去訂購啊。其實我覺得就性價比 OK 嘅，同埋都冇失望嘅，係關節就少咗啲啦，但係咁嘅價錢係接受嘅，即係呢個價錢有呢個質素，其實已經係超額完成㗎啦。就如果